老師好，歡迎420女子中學團契到訪堅樂中學。今日我哋會有一齊遊戲同敬拜嘅時間，仲會有見證分享，最後仲會有分組祈禱等。曾擺上傾出大愛，大家俾啲掌聲。團契團長邱建軍啦，咁好高興今日嚟到堅樂中學可以一齊有聯校團契嘅時間。咁我哋依家嚟唱一唱我哋嘅團歌啦。崇高主愛因生似海，能相愛皆因被愛，能醒覺要被察覺，無論我哋過得點，神一直都陪住我哋。穿起舊人，踏上基督的足印，延伸主愛進入人海。立志今擺上，傳揚耶穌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。存着敬愛去侍奉神，轉似你愛願鴿子天際降下來，陶造我裡面能承載。所以有全部打開過我嘅心。